今日同大家試一部 Tesla， 咁當然唔係呢部新款嘅 Model Y 啦。呢部車大家睇Flat Out 啊，睇 Web Channel 得啦，佢哋介紹得咁詳細。今日我試呢就係呢一部 Cybertruck。今日首先好多謝 Tesla 啦，佢哋特登咧運咗呢個 Cybertruck 咧嚟到呢個好神秘、好私人嘅地方咧，俾我哋簡單咁揸下呢部車。今日唔係一個試車報告，因為呢部車係左軚咧，所以只能夠喺好有限嘅私人地方度開得到嘅啫。咁我哋今日見到呢部 Cybertruck 咧，其實喺美國咧呢架車有兩個型號可以選擇嘅。咁啊，一個就係今日見到呢個啦，4驅雙摩打嘅版本啦，美國嘅價錢咧就係79,900嘅美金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3摩打嘅 Cyber Beast 版本就係99,900蚊美金，嗰個咧就係超高性能版。我哋今日呢架雙摩打咧就係600匹馬力，咁咧呢架車0至100咧4.1秒。Tesla 咧就冇講呢架車配用咗幾大嘅電池，據一啲外媒講咧，呢架車係配咗123嘅 kWh 嘅鋰電啦，亦都係 Tesla 第一架咧行呢個48伏電嘅平台。咁呢架車咧現場睇咧非常之巨型，車長超過5.6米啦，闊度2.4米啦，嗰個軸距咧有3635個 mm。咁啊頭先同一架 Model Y 新款嘅比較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嗰個size 嘅分別。咁成架車個重量咧更加驚人，2,995個 kg 啊，成3噸啊！不過咧佢負重咧可以去到1,134個 kg。呢架車嘅設計咧非常之爭議性嘅，有啲人覺得佢哇好肉酸啦，有啲人覺得佢哇正啊，好未來啊。咁啊 Elon Musk 咧就係話呢架車咧係唯一一架可以代表到未來嘅車，就係用一個非常之未來科幻嘅設計啦。咁但係你見佢點解架車係咁方形咧？即係點解全部都係用平面方角嘅設計咧？就係有一個好大嘅原因，就係佢用咗呢個 stainless steel 嘅一個即係不鏽鋼片去做。大家睇到咧，雖然係好似好薄咁啊，每一塊不鏽鋼片，但係其實佢用咗咧所謂嘅30X 嘅 rolling 冷凍壓鑄嘅技術啊。咩叫30X 咧？即係一塊不鏽鋼咧，可能係本來係咁厚啦，佢來回壓鑄30次，令到嗰塊不鏽鋼咧成個 density 咧會更加密啦。所以即使佢呢塊不鏽鋼片咁薄，踢下去嗱咁都冇事嘅啫。佢係真係好實淨，完全係你隻腳會受傷咯。基本上呢架車係防彈啦，咁大家可以喺好多 video 睇到佢呢架車咧可以抵禦嗰個0.45嘅一個步槍嘅射擊咧都冇事嘅。不過咧呢架車雖然個車身係防彈咧，但係玻璃係唔防彈嘅。咁大家如果真係要去啲好危險嘅地方咧，就要縮低低過塊玻璃先得啦。因為嗰塊stainless steel 咧好硬嘅，所以你見到佢好多部分咧都係一個平面嘅啫。咁啊側邊呢個門啊呢一度咧就只係用咗3個接位啦，一個接痕、2個接痕、3個接痕。因為其實你屈曲呢塊stainless steel 咧非常之困難，佢哋話個技術咧而家係得佢哋有嘅啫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冇乜車身嘅線條啊，因為壓鑄唔到啦。咁另外後邊呢一個數犀利嘅，呢一塊成塊 stainless steel 咧係一塊個 cut 出嚟啦。呢啲角位咧，其實你見到佢雖然打磨過咧，都唔會刮傷嘅手嘅，但係因為有啲位置咧都要小心啲，即係可能會刮花其他嘢。Cybertruck 話明係一架 truck 啊嘛，佢係一架 pick-up truck 咯。咁後邊咧其實有個貨斗嘅。咁呢個貨斗咧有幾樣嘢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第一就係呢個尾門啦。呢個尾門咧就同一般嘅車一樣啦，可以企啦，可以坐啦，可以坐幾百 kg， 坐好多個人都得嘅。咁就係側邊呢度咧，成個係一個防水艙咁樣啦。咁側邊呢度咧有一個電源嘅提供啦。呢架車可以 V2L 240伏嘅電咧都可以提供到啦。咁呢度咧裏邊有一個儲物嘅箱啦。係啦，另外一個好特別咧，就係佢呢度有一個係膠嘅封蓋板咁樣啦。係啦，唔好睇呢個膠嘅封蓋板好似好簡陋咁啊，其實咧佢可以企上去。佢哋試過咧，企10個人都冇事嘅呢度，企10個人咧係好穩陣啦，同埋可以一路咁樣開。
係啦，都冇事。係啦，車頭咧亦都係有個 frunk 啦，所謂即係前面嘅行李艙啦。呢個 frunk 咧可以擺到200 litre 嘅東西啦，咁同埋可以坐咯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個掣可以閂啦，呢度有個掣可以閂嘅咯，咁樣。另外有一個值得留意咧，就係呢度咧唔係一個照明燈嚟嘅，其實個頭燈咧係喺呢度嘅 LED 頭燈咧係喺呢度，係啦，指揮燈咧呢度都會變黃色咁樣咯。咁下邊呢度咧就有個拖車鈎咯。呢架車咧每一樣嘢都好大啦，你見個車轆好大啦，水撥咧都非常之巨型。呢個係全世界最長嘅水撥咯，1.2米嘅呢個水撥，非常之誇張，係一條嘅啫。呢個車嗰個車轆設計咧，亦都係非常特別嘅。你見呢個有個膠冚啦，個輪胎都有一個位咧係就翻呢個膠蓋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可以減低呢個風阻。其實你見佢成個側邊嘅部分咧，可以減低晒個風阻啦。咁其實呢個膠蓋咧可以拆得到出嚟嘅。咁呢個膠蓋咁樣掹咧就可以拆出嚟㗎啦。係啦，呢架車個開門咧都係撳掣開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個車廂佈局咧同其他嘅 Tesla 咧係好相似嘅，主要都係一個18.5寸嘅touchscreen mon 啦，操作反應咧都幾快。佢用個晶片咧應該都係好高階㗎啦。咁其實大部分嘢咧都係可以喺呢度控制得到嘅。咁例如係呢個尾箱嘅開關啦，即係個 tonneau cover。咁呢個車轆篤一篤咧就可以升高降低個懸掛啦。咁而家可以升高個懸掛。咁呢個懸掛咧，頭先我哋試過咧，最低去到最高咧，差唔多有12寸嘅，廠就話呢個 air suspension 係一個空氣嘅懸掛啦，佢可以行駛嗰陣時亦都係可以保持到架車嗰個穩定性。佢就有幾個駕駛模式嘅，有舒適啦、跑車啦，同埋頭先試過嘅越野。越野咧，佢要再確認一次，咁佢就有嗰啲下坡減速嘅功能啊，佢呢個巴哈拉力賽嘅減速模式，哇！呢個好犀利。如果你啟動咗越野之後咧，嗰個車高咧，亦都可以去到一個最高個脫困嘅模式嘅。咁其他 Autopilot 啊，全部有晒嘅。Tesla Hong Kong 話已經 update 到咧，可以用廣東話嚟控制啊！我試下開呢邊嗰個手套箱俾大家睇下咧，咁啊先撳大盤呢個掣啦，打開手套箱。嗰啲風口亦都係同 Model 3啊 Model Y 一樣喺呢度控制啦，咁就係呢度有啲更多玩具咧，又好得意嘅，有啲幻彩派對咧，就係出邊嗰個燈可以好似 disco 咁樣啦，另外仲有一個放屁聲啦，打指揮燈嗰陣時放屁喎，幾得意。地圖變成火星表面都得嘅，咁我哋睇下個地圖先。係啦，我哋喺火星啦變咗。好，呢個後座咧都幾闊。咁個空間感都唔錯嘅，但係因為我咁矮咧，就頭頂空間都叫做有一個拳頭左右。咁如果再高啲咧，就會頂頭啦。地台咧就夠闊嘅，其實佢成個平地台啦。後邊咧就有個9.4寸嘅 monitor 啦，亦都係可以控制到冷氣啦、聽歌啦，同埋睇YouTube 嘅。其實呢個設計咧，同之前嗰啲新版本嘅 Model 3啊、Model Y 係相似啦。不過個 mon 就更加大啦。其實佢呢度咧，呢度側邊咧有個掣啦，你一抽出嚟咧就可以咁樣反高。咁我呢一邊咧，亦都可以同樣咁樣反低，係啦。咁呢度咧變咗一個好大嘅載貨空間。咁咧大家見到呢個軚盤咧，佢冇用咗嗰個喐軚盤啦。咁有翻上面呢個 spoke 啦。其實佢 Model 3嘅一個取消晒指揮燈桿啊、波棍掣咧，其實都係源自呢架車。其實佢上面呢度仲有個波檔嘅快捷鍵嘅喺呢度嘅，即係你唔慣用 mon 咧，其實可以用呢個。不過咧廠就話其實呢個咧只係一個臨時嘅 emergency 用嘅啫，呢個波檔。咁呢度有個太陽擋啦，太陽擋咧就係可以再 extend 出嚟嘅呢度。咁有塊好細嘅鏡啦，照明鏡。呢度下邊咧就有兩個嘅充電位置咧，可以放手機咯。咁有兩個杯架啦，呢度咧仲有一個儲物箱啦，都幾深嘅呢個儲物箱。講到呢度咧，咁不如去兜一轉先。呢架車嗰個軚盤轉向角咧係好少嘅啫，轉到呢度咧就盡㗎啦。佢個最大呢個軚盤轉向角度咧170度嘅啫。咁佢有 4 wheel 嘅 steering 啦，你基本上唔使離開個軚盤嘅，都可以
做到個掉頭啊，咁隻手完全係喺3點9點鐘位置就得㗎啦。我哋揀翻一個行駛模式先，頭先揀咗越野，咁我哋揀翻跑車試下佢嘅性能。呢個波棍咧同嗰啲新嘅 Model 3、Model Y 一樣啦，咁就係踩住個 brake 啦，向前就向前撳啦。咁呢度見到咧，大家呢個倒後鏡咧係好細嘅啫。你見到個倒後鏡咧，基本上睇唔到嘢。如果閂咗後邊嗰個冚之後，咁就係個倒後鏡咧，其實喺呢度顯示啊，好得意。呢度有個倒後鏡嘅位置。哇！呢架車咧好最特別咧，就係個軚盤嗰個 steering 咧好快，要適應咯，因為佢轉好少嘅角度嘅車已經轉咗好多啦。初頭揸咧真係有啲唔慣。哇！都幾快喎呢架車，嗰個加速力咧都幾犀利喎。原來軚盤咁樣扭進掉頭啦。其實佢個迴旋半徑都唔算太細，因為始終呢架車都成5.6米啦，都要預啲距離俾佢褪後啦。咁呢架車咧，其實你褪後咧，佢有晒左右鏡頭啦，同埋後邊鏡頭有360嘅顯示。咁所以雖然架車好大，但係其實嗰個 manoeuvre 咧都唔難啊，我覺得係啦，係要適應，即係最要適應係嗰個呢個轉向嘅角度咯。轉向角度咧，哇！真係要。因為我哋揸開一般車呢個軚冇咁快，哇！超級勁啊！真係好咁，今日嘅試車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因為咧呢架車喺我哋私人場地咧都唔可以好全面咁試得到啦。咁大家覺得呢架車吸唔吸引咧？咁好可惜咧，廠又話暫時冇計劃生產猶太版，咁所以咧香港應該都可見嘅未來都買唔到呢部車。